Hello，大家好，好耐冇傾偈啦。即係而家咧想彈兩包勁料啊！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睇咧新聞咧，即係李龍基啊分手嗰單嘢咧，真係笑碌地啊 end up。咁你知佢咧不嬲都係好情深款款咁啦，人人以為佢成日細神劈，原來佢娶阿黃青霞啊嘛。end up 而家咧年尾啊爆出一單嘢咧，就已經咧原來人哋喺大陸啊同人一家團聚，又踢爆佢不嬲原來都有一個老公同埋有個仔嘅。唉，真係峰迴路轉係嘛？初頭又話假學歷，又話呃人錢喺美國借人錢，又話有男朋友啊，然後最後咧又因為好多假學歷啊，預期居留啊，俾人掟翻去坐監啦，咁啊跟住啊，然後出翻嚟之後就呢包咪勁料。你要記得咧，即係李龍基咧，即係我睇到嗰啲網民或者啲 YouTuber 就諷刺佢咧，就係而家就係話佢淨係冷氣機，所以呢一壇嘢咧真係啱嘅。其實都因為其實你冇可能同佢一齊咁多年咧，唔知道佢啲底蘊咧，又出唔到境係咪啊？同埋佢都唔係有心同人結婚㗎啦，好老實講，你睇下佢而家咁樣，非常之傷心就喊就話哎呀，俾人知道佢聖誕節自己過咧，人哋查暗訪知道你原來根本你個所謂未婚妻咧就已經係唔同你一齊，不特止仲第二個一齊過年咁啊，仲有個仔添。咁呢一壇嘢咧就真係峰迴路轉啊！佢哋覺得初頭以為佢係受害者咁，但係佢自己聲稱就話佢全不知情咁。其實知唔知情即係佢自己先知啦，即係實在你咁多年咧冇辦法如果一個人成日同你出唔到境，跟住你又承諾大家會起碼一齊會結婚，但係完全都冇行動嘅，一路都淨係黐住你一齊住，咁究竟你娛樂圈你做咗咁多年人，你冇理由會唔知道探索到佢嘅身份，其實佢好似根本係唔係咁簡單呢？係咪真係一個女仔為咗你留低喺香港冇名冇份咁樣呢？跟你咁多年係啦，咁然後假學歷嗰啲啦，即係一路都全不知情，佢話佢係真嘅，話佢自己畫嘅，咁呢個呢，又係佢冇得拗啦，而家咁根本上有啲人已經查到晒啦，又學歷係全部係假嘅，好多嘢都係假嘅，好多嘢都係自己老作嘅老吹咁啊！而家咧就係呢一單嘢咧，即係覺得佢嗰個原因。就係啦，其實你係就係太過高調啦，因為你黐住娛樂圈人咧，又經常高調見報，應該又上明報專訪，又話攻擊人哋話你哋貪佢錢，我唔係貪佢錢㗎，我咁又梗係有啲諸事之徒啦，梗係會查出個真相先啦，或者係因為而家互聯網咁鬼發達啦嘛，人人上 YouTube 搜尋就知道你係佢條女咁多年咁啊，係嘛，未婚妻又話為咗佢同太太離婚，咁啊好大龍鳳啊，搞咁多壇嘢，就皆因呢俾人踢爆，然後你講咁多大話都全部係假嘅，乜都係證書乜都整假嘅，飛機師咁樣大學歷啊，史丹福嗰啲咁樣乜全部嗰啲買翻嚟，咁如果你唔係黐住個娛樂圈，咪低調少少就唔會咁搞咁多，俾人哋踢你啦，係咪啊？踢你咁多秘密出嚟啦。其實你呢啲即係唔係話等閒，但係唔係話冇，好多都係假嘅。其實你都知，你唔睇新聞咧，係咪？港大亦都揭咗一間咁嘅 agency 係專幫人哋做假嘅學歷、假身份咁樣嚟內地幫你啲內地人嚟港大讀書咩？呢啲咧其實非常之common 嘅，只不過咧你咁啱你黐住個娛樂圈嘅人咁樣咧，呢幾年鬼中意晒，又話同邊個畫整到啲畫咁鬼靚啊人像咁樣，加上自己又話呢壇爺孫戀咁轟動咁啊！非常之高調，好多時候都又黐咗好多圈中人咁啊！又話成日見報，又成日稱呼佢話未婚妻啊太太點好，即係太過張揚啊！將呢件事越嚟越係咪啊？咁所以即係衰呢條女衰就蠢咯，就係話你
明知自己身世即係做咁多嘢係假嘅，就係病埋啦，就唔好話哇，即係鋪天蓋地咁講晒出嚟，話自己係真學嚟講落。而家人哋撈出嚟咧幾肉酸先得㗎，睇翻晒咧你以前嗰啲擘大眼講大話啲咧，即係講到好似自己真係讀晒咁多證書即刻揸飛機啊，咩工程師啊咩，完全係老吹嘅，真係。哎呀，我聽日都同人講話我係特首嘅老婆，要係咁係咪咁講啊？真係，即係有冇人信咁解啫嘛？係咪先？即係啦，嗱，即係話啦，嗱，冇人識我啊嘛，我自己老吹啲乜都係我自己圍內人知係咪？但係咧，因為你黐住嗰條佬咧係嗰啲江湖見慣咁啊，而家周圍都仲係揾緊食嘅喎，仲吃得開嘅喎，有啲阿姐啊咁阿嬸嗰啲係佢 fans 多年嘅喎，仲開緊演唱會啊嘛，咁咪仲出嚟揾食噶嘛？娛樂圈咪見人噶嘛，咁啊你跟咗佢咁多年又見咁多人啊嘛，你而家黃咗呢單嘢咧，真係俾人越炒越多，真係唔病埋，而家真係要匿埋啦，真係係嘛？都判咗你有罪啊，監就坐完啦，而家仲唔使盡圓滑，即係病埋生活咪算咯。而家先係學到教訓啦，係咪？人係要教訓中成長嘅。OK，咁而家講第二單啊，我覺得咧陳庭欣分手咧又係非常之得意咁樣，佢原因咧，即係其實分手咧亦都有娛樂圈啊，呢個分手嗰個離婚，呢個其實離一婚又唔敢認，有啲散咗又一齊過，散咗你都唔知嗰啲，即係好多。離離合合，不過佢咧就接受咗1分鐘嘅東張嘅訪問咧，即係聲稱係三觀不合咁三觀不合咁8年先知三觀不合啊，其實都幾耐咯，係嘛？即係你大家有個拍拖嘅經驗都覺得咧其實使唔使咁耐咧？係嘛？咁明眼人都知咧，咁都唔係話呢個原因啦。即係好啦，嗱轉個頭啦，你就睇啦，因為其實係唔認唔得噶嘛。佢嘅分手咧就係俾人哋踢爆，係佢根本都已經耍實2-3個月噶啦，佢自己都話。但係點解咧？因為佢嘅男前度啊，咁阿楊生啊，咁嗰啲咁嘅生日相啊，成紮靚女啊、靚妹咁啊，圍住影，笑到4萬咁口喎，係嘛？你都睇到係嘛？咁嗰啲咁男人，大家男男女女又分手，咁即刻轉個頭都已經係嘛？同你話情傷，咁其實都唔係傷極都有限啩係嘛？係咪大家拜下生日即刻有紮人同你慶祝，好似冇事一樣咁樣係嘛？咁同居8年，咁佢聲稱係三觀不合，咁呢個一嚟係有啲牽強啦係嘛？咁不過你做得娛樂圈，你梗係都好體面啦。同埋另一方面就係睇啦，即係你睇下佢識嗰條仔咁呢一班女圍埋佢嗰啲都係咩好後生嗰啲係嘛？咁令我諗起咩咧？就係咧美國嗰個李安納度啊 Leonardo 係咪？咁佢有一個詛咒噶嘛，啲女仔過咗到你3字頭就被 hit 噶啦，即係全部去到20幾拍到52，嗰啲女仔都係一樣年齡嘅。咁你一明我講咩啦？係咪？即係有一種關係就係你有啲人佢你拍係要拍，你咁有錢，你要拍幾多歲都得。即係如果你黐着一啲男人，佢哋係根本上你跟咗佢，你跟佢嗰陣時係青春少艾啦。到幾年後啦，你都老咗啦，係咪？咁始終如果佢係中意仲玩we wet wet 咁，因為唔係俾第一次傳媒捉到佢出去偷食噶嘛，背住佢同第二啲女仔係嘛一齊過噶嘛，咁或者係緋聞啦，乜都好啦，總之背住佢出街，咁佢係原諒嘅。咁其實呢樣嘢咧都好閒嘅，因為即係如果佢本身係諗住係遲早佢都會玩厭啊，或者係同人哋出下街嘅啫。我係始終都係同你同居正印咁原諒你啦，當睇唔到啦。咁但係做娛樂圈都要解話嘅。咁其實即係呢啲就好閒嘅。咁不過你話咧嗰啲感情嘅嘢咧，其實都你咁多年咧都太耐啦，都唔使噶啦。即係其實你都1-2年都知道你係咪嗰男朋友好似李安納度咁啦，因為佢哋大把錢啊嘛。有啲人咁佢嗰啲條件上佢唔會滿足
一個女人滿足唔到佢，咁佢可能要喺好多女人或者尋尋覓覓，或者係唔想安定，即係呢啲咧真係天知啦，係咪先？不過男女感情係你情我願啊嘛，始終係咪？即係佢自己都覺得等下啦，等下啦，然等下呢一年咁。如果第八年都係咁啦，咁係 game over。咁都好嘅，咁娛樂圈咁佢哋呢啲咁嘅感情嘅嘢咧，都係即係點講？而家佢都係好嚟好去，始終都係娛樂圈。佢如果佢咁樣數臭咧，即係而家即係第時人哋咧，佢翻兜佢都唔會睬你，因為你而家咁樣數臭佢係咪啊？而家係男女嗰啲嘢，梗係你哎呀第日佢或者玩厭咗會追翻我咧，咁佢自己聲稱話不涉及第三者嘛。佢話唔關事，咁唔係話因為佢識女仔或者唔同佢結婚啊嘛。佢話呢個結婚唔係佢人生 top 5啊嘛，係咪如是者係嘛？人哋話咩豪門夢碎啊，其實點解話唔知碎唔碎嘅？即係佢都過咗8年嘅呢個養尊處優生活嘅，咁都有嘆過，咁即係佢嘅目的都係想嘆，即係想跟一個呢個嘅有財力嘅男人一齊，咁一齊咗都8年，都享受咗8年啦。即係因為 TVB 又唔係話即係做一線女星，或者佢人工有限，咁佢都係用憑住呢個有錢佬咁去黐咗去住咗去，哇豪宅咩9套山啊乜鬼去跟佢去咩晚宴，跟佢去好多嗰啲去豪華旅行咁樣，全部都係有賺嘅。其實即係一段感情都冇話邊個傷唔傷嘅，因為咧都係咁成熟咗嘅男女嘅關係嚟嘅，都係一啲係嘛，即係各取所需啊。咁今日講係咁多先啦。下次再見，拜拜。